而家10點半，我即將好快會遲到啦。但我想講今日嘅天氣又落雨啦，又大霧啦，應該都好大風啦。倫敦天氣冇錯，就係如此糟糕。我要返學校上 tutorial 啦，但我想講山長水遠返學校淨係返半個鐘嘅 tutorial。11點上 tutorial， 而家10點半啦。我今日諗住點樣帶嘢咯，因為今日 tutorial 應該唔需要 iPad 咯，所以我諗住就咁帶個吉嘅袋去，應該就 OK 吧。我而家就趕快出門口，希望可以趕多次11點入佢嗰個 office 啦。但係趕唔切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趕唔切就係趕唔切，所以冇錯。所以就準備出門口啦。好凍啊！救命！仲要落雨咯，冇帶遮，不過唔緊要啊。喺倫敦係唔需要雨傘㗎，即使有遮咧，都係唔會擋到雨。哇！好凍啊！跟住又爬樓梯，終於到啦。先遲咗2分鐘咋 ？OK 呢個速度。Hi, can I come in? Yes, come in. Thank you. And I think there's a lot of potential here, but I think there's a few bits where I'm thinking, okay, now you need to work out what you want to do next, right? Thank you. Customer information. 買好咗整牛扒嘅材料，就有呢一塊牛扒啦，係上一個 vlog 係 Waitrose 買嘅，然後買咗呢個法包啦，我諗住整，我唔知嗰個叫咩啊，但係佢會有啲番茄啊、basil 喺上面咯，然之後係超級好食，然之後係蒜啦、煎牛排用嘅，然之後就係一個新鮮嘅 basil。同埋呢個叫咩迷迭香，就 rosemary 啦。然之後咧就買咗番茄仔啦，之前買落嘅蘆筍同埋菇。然後咧我就打算跟呢一個食譜，佢就會教我點樣煎啦。因為我好似真係冇煎過牛扒咯，但係我最近唔知點解係超級想食牛扒咯，超級想食。睇下成唔成功啊！我希望成功啦。哇，好大塊，飲一飲。黑胡椒、鹽、食用油，跟住均勻地同佢按摩，跟住然後呢，就等佢醃一醃5分鐘啦。咁呢5分鐘呢，我哋就切其他配菜。咁難切嘅。哦啊！點解會咁㗎？咁呢啲配菜就搞掂啦，有蒜啦，但好可惜地，我唔知點解切得好衰啦，然之後佢散晒啦啲蒜，不過唔緊要，有蘆筍啦，有菇啦、番茄啦、
rosemary，咁一陣間呢，就會喺個牛扒上面會落啲 parsley。計時計咗1分鐘。好熱啊！跟住呢，我就轉咗細火嘅，然之後呢，就係落蒜、迷迭香、牛油。應該 OK 啦，咁我擺上個碟度，啦，咁樣。哇！超掂！咁呢，見到佢啲血水已經出晒嚟啦。我而家打算切開佢。太過熟啦，佢係有少少紅咯，得少少咁多。個邊邊其實 OK 嘅喎。跟住呢，落啲 parsley。哇！各位望下，超靚咯，好成功咯。雖然唔係我想象中嘅嗰種5成熟啦，好似熟得滯啦，但係佢至少唔係全熟咯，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咯。作為第一次煎牛扒，超 OK。而家就嚟品嚐一下。好香。咁咧，我頭先食完飯咧就沉睡咗超耐啦。我唔知係咪因為晏晝食得太多肉定係乜嘢啦。而家嘅時間係6:11啦。咁咧我就要整我嘅夜晚啦 ，which is 係飯包啦，上面會有少少番茄同埋一啲香料啦，加上我會
整埋我今日晏晝食剩嘅3塊牛扒。呢個包會用到嘅材料係有 basil 啦，呢一種包，真係唔識讀。然之後就係番茄同埋蒜，咁我就將佢咁樣切啦。但通常個頭同尾呢，我係唔要嘅咯，因為頭同尾焗完之後呢係非常之硬咯。咁就差唔多呢一個厚度。跟住就切番茄啦。就倒落去啦。然之後咧就會落啲 basil 啦，最好就切一切啦。跟住就會落橄欖油啦，然之後一啲自己中意嘅香料，我就會落 parsley 啦，黑胡椒、鹽。跟住再落少少 basil，跟住撈一撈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攞呢啲麵包去焗一焗啦，因為呢啲係唔需要焗嘅，呢啲係就咁凍食嘅。然之後，但係麵包因為想脆啦，就要攞去焗嘅。咁咧，我啱啱就焗熱咗個包啦，佢純粹聽唔聽到？就係咁樣少少脆就 OK 噶啦。然之後就開筆啦。其實就係如此簡單。噔噔，然後我將今日晏晝嘅牛扒整熱咗。係咁啦。